咁咧你就唔好掂到個天鵝，因為個天鵝係白色噶嘛。咁顏色方面咧，我哋都係好隨意嘅，我哋呢度好隨意嘅。覺得襯得好靚。咁咧我就用今次用咖啡色啦。咁啊，然後咧我搽咗啲水，我咪點落去咯。沿住嗰個水平線。係啊，因為咧我分開兩次，分開上下咁樣畫，見到佢化開啦有水啊，我又中意想用啲紅色，咁我咪又整啲紅色咯。你用咩色，我哋跟住調翻轉嘅時候就會用翻同一個色。即係譬如我而家轉咗色咧，我調翻轉我都係用翻呢啲色。倒影。係啦。咁譬如你想畫藍色咧，又可以嘅。三隻都得。係啊。係咪輕輕點就得啦？係啊，輕輕點咧就會比較容易控制啲咯。咁你中意做濃啲都得嘅，譬如呢度我想加少紫色嘅，咪加少紫色啦。即係喺個水嗰度畫面度溝色。係啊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洗一洗佢先，因為咧我要繼續加水咧做上去啊。咁啲水咪會越洗越污糟咯。咁邊度啊？呢度。嗰啲水。咪換，如果你覺得好污糟，咪換咗佢咯。咁好啦，而家咪加啲黃色啊。咁你咪攞支細啲嘅筆撥翻去貼住佢咯。佢只要仲濕咧，你就可以做到咯。同埋又唔會話會有特別有條線喺度咯。就咁咯。係咪好容易咧？睇你畫就好容易咯。未畫就應該嗱，你見最緊要咧，俾多啲水。咁你一水一多咧，你就好多時間咧可以做到。太多水會巢啊張紙。所以就貼實咗啦。但係乾咗會唔會巢面掹咁樣㗎？乾咗唔會㗎，你貼實咗之後咧，佢乾咗會平翻嘅。好啦，到你覺得咧，咦，好似都，因為咧我想佢濃啲啊，所以咧我會繼續加多啲顏色落去咯。最近個水位嗰度。係啦，因為佢深色啊嘛，見唔見啊？嗱，我用呢啲色，你可以用其他色嘅喎。我只不過覺得，咦，幾得意喎，咪用下咯。好啦，上到嚟啦。好啦，真係要。嗱，你見唔見佢其實自己已經溝咗啲顏色㗎啦都。所以你唔使話，你中意可以喺呢度溝咗整落去都得。咁呢個都幾好玩嘅。咁然後咧就可以咧洗乾淨支筆嚇，就將佢延續上個天嗰度啦。就咁用水。係啦，你都可以喐下呢個嘢咧，留下佢咧，等啲顏色走嚟走去咯。譬如用咖啡色，嗱呢啲樹枝開始加落去咯。如果你用呢啲咧，就要咁樣咯。如果你用普通呢啲就咁樣畫咯。咁然後呢啲咧就係你可以趁佢咧未乾之前咧就做落去啦，等佢唔好咁 sharp 咯。所以要好多水嘅。嗱，呢啲樹咧，你可以睇住佢做，亦都可以自己中意點加都得嘅喎。嗱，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如果你覺得佢有啲地方我覺得未夠咧，咁我就可以咧，就再加翻啲 details 落去咯。details 係樹嘅 details 定係呢啲啊？樹葉嗰啲咯。因為佢而家係一片顏色咁樣噶嘛。即係我而家就開始畫樹葉嗰個。
係啊。咁你又可以整多啲綠色啦，如果你想嘅話。如果你覺得個綠色太深咧，咁或者係你想溝另外一個綠色，咁你咪自己溝顏色咁樣咯。嗱，呢個綠色咪唔一樣咯。咁仲有喎，我俾咗呢個工具咁樣咧，呢個卡你哋一人都有個喎。咁咧你就可以咧就刮喎。咁咪可以再有啲樹枝出嚟啊！同埋咧，你扁啲咧，佢係粗啲啊；冇咁扁咧，咁佢就會幼啲咯。咁咪可以再做多啲 details 咯。嗱，咁如果整完之後咧，覺得仲係唔夠深色咧，乾咗就再用同一個方法做咯。乾咗。係啦，因為你而家做咧會洗翻呢啲顏色出嚟嘅。嗱，咁呢個咧，因為你哋個個用嘅顏色唔同啊，所以跟翻你嘅顏色咧，就係嗱，你見啦，覆咗過嚟嘅，反咗過嚟嘅。咁你起稿咧，你已經規限咗自己㗎啦嘛，打橫畫好啲。嗱，咁你咪可以對住啲顏色咯。我呢度啲紫色咪淺色個長高，差唔多深色，然後慢慢淺色咯。大家有冇啊？所以我哋八個睇嘅啫。因為呢支又比較快啲啦，同埋做出嚟咧似個水紋多啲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呢啲填唔到咁點咧？由得佢先。填嘅時候咧留翻可以留翻少少即係白色咁樣咯。會反光。少少啦，呢度嗱呢度要多啲啦。咁因為我呢度又有其他顏色㗎，咁我就要加咗其他顏色先啦。因為佢乾咗咧，佢唔會識得混埋嘅。最好咧呢條線咧可以做到唔係咁明顯，即係你知道有，但係唔係咁明顯就最好啦。咁我呢度又有啲好似熒光粉紅咁啊嘛。咁萬一你 match 唔到咧，唔緊要，改咗上邊去嚇。譬如你覺得 match 唔到嘅，你就掂啲喺上邊，咁佢最後咪 match 到咯。因為你落咗咁多個顏色，有時你都唔記得自己落咗咩顏色噶嘛，係咪？好似呢啲咁樣，加少少喺上邊啦，咁你就唔覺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跟住繼續落去咯喎。咁我都係用住呢個色先啦。嗱。去到呢啲咧，你就要避一避啦。但係你又要有啲入到去喎，咁先似嘅喎。成幅畫應該最難嘅係呢個部分啊。好啦，咁呢啲就可以填密啲啦。咁啊睇翻啦，啊呢度有少少好似黃黃綠綠咁樣嘅。你掂到咧，佢會走落去嘅，所以咧佢就會自己好似融埋一齊咁樣噶啦。留翻嗰啲白色位係唔再有㗎啦。上邊係啊，中間咪有啲。我中唔再油㗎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清水，去到最尾咧，你可以用清水，因為你要對翻㗎嘛。好啦，咁跟住你咪，因為我咁樣畫咧就接到啦，即係可以駁到落去啦。因為你可以又係咁樣駁落去㗎嘛，係咪？嗱，呢度紫色啦，咁跟住呢度要轉色㗎咯喎。
咁又係變咗清水啦。如果你中意加深色咧，你之後加都得喎。即係如果你畫完之後發覺個倒影可以再點樣咧，咁你咪再加咯。係因為佢呢度有個位啊，所以你可能要轉呢個細筆去做啦。做咗呢一個先，咁你就可以用返支大筆。咁呢度有少少粉紅色，咁我加返少少粉紅色落去咯。咁呢度有少少綠色嚇，咁我咪又加返少少綠色落去咯。嗱，你有時要走入去喎，嗰啲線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洗嗰筆去，用清水啦。咁呢度咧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然後當然你要收下佢啦，因為我哋畫完一轉，咁有啲地方咧，譬如佢呢啲咁樣咧，其實佢係有少少，你可以用佢呢個藍色啦。呢度佢都有少少陰影嘅，咁呢度咧要收下佢啦，因為咧佢咧係深色嘅，咁我哋都係咁樣去收，就唔好咁樣一畫一條啊，畫一條好明顯嘅。呢度又係啦，呢度要做畫返去啦。嗱，有啲地方我想加返啲綠色落去嘅，呢度對落嚟。嗱，如果你覺得上邊唔夠深色咧，咁你可以再加，不過我就唔加啦。反而咧，而家咧我就畫埋呢個天鵝。呢啲陰影啦，咁然後最後咧，你可以咧畫埋佢個樣啦，即係其實個天鵝咧，基本上係得呢個步驟係畫佢嘅啫。咁黑色嘅就唔畫得住嘅，要等佢全部乾晒先可以畫。如果唔係個黑色咧化晒出嚟咁樣咯。
即係譬如你有機會覺得我想呢度再做闊啲，咁你咪可以洗翻出嚟咯。咁呢啲如果你想整翻平滑啲嘅，咁你就要用啲細筆慢慢去填翻去咯。係啦，咁樣填翻去咯。咁然後等全部乾晒咧，嗱呢個未乾啦，所以你唔可以畫黑色，全部乾晒畫黑色就搞掂，就做完㗎啦，基本上係咪好簡單咧？你講得唔複雜。即係如果你仲想再將佢個深色更加突出嘅話，但係我就唔建議啊，因為我覺得你哋而家咁即係有啲夢幻都幾好睇喎。同埋咧，你上邊加咗咧，倒影都要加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佢又唔係太 match 咁樣咯。係啊，咁佢乾咗咧，你就會覺得似好似呢啲咁樣。最後呢個步驟，我就畫埋嗰個黑色嘅部分啦。咁用支幼嘅筆。用個淺紫色畫返個陰影，咁咪立體啲咯。咁如果你想嗰個嘴咧，即係呢啲地方突出啲咧，你就要將後面做得深色啲啦，紫紅色啦。點少少藍色，然後將支筆打平，將佢化開。咁你做咗呢度之後咧，你個水嘅倒影咧都要有返佢嘅顏色喺度喎。咁啊睇得清楚啲啦個嘴。咁呢邊如果你想做咧，都可以咁樣做。咁如果你想個背景咧，再有少少嘅變化咧，或者係你想 touch up 多啲咧，咁你亦都可以用同一個方法嚇。咁就加深某一啲部分。呢度加深咗，咁我都想呢度好似連接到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喺呢邊都加深少少啦。咁呢度我都想有少少，上面加咗咧，下面個水都最好有返個顏色去對應返。等佢乾晒之後，擦咗啲鉛筆線咧，咁個畫就完成㗎啦。